我哋而家出面係 Supporter Tower 啊。係喎。點解唔係去跨度啊？哇！呢度係食蟹喎，叫西字嘛。我唔知。喂，估歌仔。我最想買嘅嘢係呢個士多啤梨白色啊，呢個白色嘅士多啤梨啊。其實咧要去嘅地方唔係好大啫，頭先咪嗰個札幌塔我哋酒店嗰度嘅，行過嚟呢度10分鐘都唔使咧，就係二條市場。所以喺日本千祈唔好喺酒店食早餐啊，去呢個 market 嗰度咧食魚生飯做早餐。我哋11點鐘嚟到，已經係超爆多人啊！呢個就買完之後咧，係啊，可以入去呢度。8000蚊啊！即刻坐喺個魚檔中間食。4000yen最平就係一細啲嘅蟹，但係都唔係錢嘅問題，佢冇晒位要等半個鐘，先係最大問題。呢個晴皇提子啊，3000 yen 即係385蚊，香港賣幾錢咧？你留言話俾佢知啊！呢個蝦螺先覺得得賣喎，賣75磅。呢度基本上成個市場都係遊客區嚟嘅，全部都係遊客區。嗰啲飯都唔似飯嘅。係飯嚟㗎，真係唔似飯。呢個三文係你嘅。頭先咧個海膽我見到好似唔係好靚啊嘛，食落去又 OK 喎，幾仲秒人哋添，一開始啊。有啲好似麻麻地喎咁啊。咁都係排隊。同琴日嗰個壽司郎係臭臭地，相呢個 OK 比呢個好食好多。呢個飯好好食啊！食齊啲三文魚先食嗰啲，食齊三文魚先食嗰啲飯。係喎。咁飯好食定三文魚好食啲嘅？三文魚。除咗蟹之外，仲有好多其他嘢食，同埋呢個大扇貝。One, yeah. And one, yeah, one. 影咗未啊？影緊啦！哇，兩隻蠔，同埋呢個係帶子。帶子。點解倫敦好食定呢度好食啊？呢個好食啦，呢個係350 yen，呢個400 yen。食晒啦，好少啫嘛。食埋呢個700 yen 嘅帶子。哇，仲貴，帶子仲貴。好味，好鮮味啊！係咯。好彈牙，咔嚓聲。好嘅，記住嚟呢2條市場啊，全部都香港人同台灣人。全部都遊客嚟嘅。全部都係遊客嚟呢度，係啦，遊客記住嚟呢度俾人劏兩下先。劏你嚟食啊！劏你嚟食啊！後邊嗰度咧就係2條市場，其實接住咧就係呢個李小璐步行街，就係札幌最多嘢賣、最多嘢玩嘅步行街。呢個咧就係嘅公仔店啊！好 Q 啊嗰啲嘢。你呢個咩公仔？呢個 Melody。Melody, Pom-Pom French, Hello Kitty, Cinnamon Roll。咁你快啲揀下邊個？喂，呢隻啦，我中意呢隻啊！ Nope。Nope。哦，有啲嘢用嘅。有 Miffy 喎呢隻，大 Miffy。I don't need Miffy。係 Miffy 嚟㗎。呢隻咪嚟。呢隻污糟熊呢隻。你其實呢個啦咁。可以瞓喺度喎。我試下幫你做。呢個可以坐㗎係嘛？係啊，我幫你，我試下幫你做。呢隻幾好啊！呢隻。完全唔啱位嘅師傅。哇！你又夾到喎，差啲冇力啊！好力嘅佢。哇！就嚟得啦，媽咪！啊，就得啦！跌落嚟啊！仲跌落嚟？搞錯！得啦啩，今次。啊！會去分原位啊！搞錯！等佢。Yes, yes, Ella，你去嗰度隔離得啦。誒，要跌要翻入。誒，就得啦。出！又係動直翻。得啦，耶！今次得啦，耶！
幾多錢啊？夾咗今次2500 yen 啊！2500 yen 呢個嘢，呢個係咩嚟㗎？Coco 嘅床，Coco 個新床啊啲。佢呢個嘢都幾重下㗎喎，尤其是呢邊咧墜住，唔怪之咁難夾出嚟。其實抵喎，2500 yen 咁大個，即係幾啊？2500 yen 即係82蚊，抵啦，有得玩，正。好多人排隊玩，而家到第二個人又喺度玩呢個，係啊，個個都中意呢一個。佢嗰個夾咧係越嚟越大力㗎喎，初頭夾咧係夾唔起個公仔嘅，你一路越入錢咧，佢越嚟越大力，係可以成個公仔夾起咗咯。哇！咁大袋禮物啊！夾完公仔去邊度啊？你想？再夾。梗係唔係啦？你睇下呢度。我想抽扭蛋啊！抽扭蛋啊去！我想粉紅色嗰個。黑色。哇！紫色啊！喺後面有個拉鏈擺嘢啊！哇！銀包嚟嘅呢個係。我都揀咗啦，睇到有吉他、鼓同埋琴啊！但係鼓咧，佢係逐件抽出嚟嘅喎，你抽唔到一套出嚟嘅喎呢個。係咯，逐件抽。琴咧反而係1、2、3、4，佢起碼都係完整咯。咪一。吉他就最好啦，唔同色啫，只係。我想抽呢個，呢個係我嗰個吉他嚟。得啦。係咪另一個嚟㗎？咦，好似係另一個嚟㗎喎。白色㗎呢個。都係黑色嘅。白色呢個。我下邊係呢一個。你去日本咧買波鞋啦，呢度係平過英國，平過香港，退稅添喎得。買對啡色嘅燈籠，上次紅色嗰對都係3年前喺日本買嘅，就爛咗啦已經，所以嚟到再買多對新嘅。我哋而家行完街，我哋食呢個啦。咩嚟㗎呢個係？女仔甜品。男仔唔食得㗎？食唔得。食唔得。女仔食得唔得？食唔得。得係請女仔食㗎。做呢個落去側邊咧 Honey 嚟㗎，肯定係。哇！呢個係我㗎，女仔甜品。唔係我哋 share 㗎。哇！你嗰個係你㗎，你食嗰個啦。我哋 share 啊，全部嘢。你講一次。我哋而家行完街，我哋又食呢啲嘢啦，但係我哋全部 share 過，記得。Happy pancake 呢個係唔知道，呢個係我唔知啊。呢個係幸福 pancake。呢個幸福 pancake 呢個咧？呢個係chocolate and strawberry 你係 pancake。咪好中意日本咧？係。呢個係我㗎嗱，你記住啊！唔係我哋 share 㗎。你頭先話你要食嗰個。我哋 share 啊 ，I don't care。細聲啲啊 Margaret。咩啊？但係你睇下我呢個就唔同啦，你睇下我呢個，我呢個係紅色㗎。係咪要加咩落去啊？加呢個啱啊！我哋每人 share 啲得好嘛？我要一啲你嗰啲得唔得？好似 blood 咁樣啊！你有冇食過嗰種 fluffy 嘅 pancake 啊？冇。好唔好食啊？幾多分？10分。哇係喎，好 fluffy 喎真係，好幸福喎感覺。佢瘋狂模式啦，好想食啊！好為食啊，佢個樣不停食。喂 share 嘅喎，點解你食晒啊？我食咗一個 pancake，我食緊呢個啫喎，係咪啲雪糕啫喎？最尾先食。呢個可能又唔同味喎。最尾先食啊，爸爸。點解啊？呢個唔同㗎呢個。咩事啊？呢個有啲 cream 甜喎，好味好多呢個。快食先，哎呀！好啊，喺度搶。嗰個似蛋糕，呢個咧就 pancake 係另一樣嘢嚟嘅。係啊，所以唔同㗎，嗰個蛋糕嚟㗎。搶完得翻咁多。呢個咧要1600 yen，即係80蚊港紙，抵啦。呢個咧係530蚊。你去食個芝麻糊都唔知啦，而家香港肯定。呢個好食過壽司郎啊！係啊。係。你睇下。What the little you so dumb？有一個嘢喺你嚟呢邊啊！我咪先啦。係喎。
好啦，玩完啦，嚟到還車啦，睇我哋啲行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袋嘢我哋有。你睇呢條友都幾嘆㗎喎，坐喺度等，佢又揾到個位喎，佢自己好嘢喎佢。喺新千歲機場寄行李，唔好嗱嗱聲衝入閘喎，過去隔離國內線，有成個大商場等你shopping啊！上邊之前可唔可以食多個拉麵啊？可以，呢度有個拉麵道場，有好多間拉麵，好熱鬧喎。呢個你睇呢個，咁多肉喎。最尾我哋揀咗呢間白華山莊，佢呢個最出名嘅味噌拉麵。呢個蛋好嘅味。呢個白華山莊咧都 OK 嘅，但係有啲鹹咯，我覺得。係，我都覺得係偏鹹。係偏鹹，好濃味，可能預備你上飛機前整鹹啲俾你食。食飽啲啦你。係。你睇下，不停食。我中意呢間咧個湯底多過上次食二世古嗰間，叫咩名我唔記得咗。大心。大心。呢間。梗係啦，呢間係出名名店嚟嘅，你知唔知？呢一間呢度全部都係名店嚟嘅。佢係呢度咧拉麵道場係全北海道最出名嗰啲集合晒喺度。咁咧散招牌嘅啊，即係政府搞嘅，呢個係政府搞嘅美食餐車嚟嘅。啲遊客嚟到食好嘢，唔係食埋垃圾。所以人哋政府就係咁樣做法嘅。所以呢度咧你唔使特別揀，求其一間你行都一定係好食㗎啦。係最好食嗰10間擺晒喺度。有啲咧啲擺盤係 fancy 啲嘅，同埋咧有人排晒隊添啊！但係我哋時間所限咧就排唔到啦。仲有呢個咧係蟹柳拉麵，但係我哋太嘢嚟冇得食。哇！好似呢個好食啊，乜都有喎呢個，呢啲幾好食。睇清楚呢個機場咧，其實有幾十間餐廳，有冇咁多人幫襯啊？有冇咁多人特登嚟機場食飯啊？有咁多間餐廳喎，12間、10幾間，有成40-50間餐廳，黐線。可以咧早啲 check in 完之後慢慢行。你直頭嚟呢度食成日可以拍一條片啊！就喺呢度食幾間啊！唔係喎，你睇下而家8點啫喎，後邊已經收咗檔喎，而家8點3嘅。見到啊，終了啦已經，8點鐘就終了啦。全部閂晒檔啦！而家係8點幾，全部收晒檔啦，已經8點4，呢度都準備收檔啦，已經。頭先喺小樽嗰度賣晒，竟然嚟到機場有得賣呢個梨頭，好似啲泰國人講嘢咁。我哋喺度見到好多泰國人嘅人，周圍啲人咧喺滑雪場又講泰文，喺小樽講泰文，嚟到機場咧都見到好多人搭飛機翻泰國，唔知點解。機場咧都好多呢啲拉麵賣喎，350 yen、370 yen 一個，即係你700幾 yen 要2個啦。咁我哋喺 Costco 咧係300 yen 一個。呢個新千歲機場，全個機場最後一班機就係我哋呢一班機，已經係收晒檔。上咗飛機啦，翻英國啦 ，say goodbye。拜拜日本。我哋下集再見啦 ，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 做咩 ？comment、share。